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FH 事務所。今集又有男仔頭同埋 Anna。我哋咧今日想同大家討論下一個我哋每個人都會做嘅，應該就係旅行。呢個 topic 都幾得意，因為我哋嚟緊就 plan 咗去一個冒險旅程，但係去一個第三世界冒險國家。係啦，我哋係孭背囊嘅。哇！你有冇試過孭背囊冇。去？咁其實咧，我唔知你中唔中意去旅行。我以前係好憎去旅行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我係有好強烈嘅 homesick 㗎，即係我去任何地方啦，就算係以前同佢哋員工旅行團啦，我平均去到第3日我就好想翻屋企咯。我都係喎。你都係啊？我都會㗎，同你差唔多。3、4日咧，我無啦夜晚半夜一醒咧，我會諗緊呢度係咪屋企咧？點解呢度唔係屋企嘅？你會唔會有呢啲 homesick 啊？係啊，我就會咯。我係啊，我係唔係好中意同屋企分離得太耐咯？即係我發現我 maximum 係2日咯。但係你自己搬出嚟住之後先有呢個 homesick，定係你講緊以前啊？我搬出去住之後嘅，都有 homesick。即係我以前未搬出嚟住嘅時候咧，我冇咁大 homesick嘅。咁但係去旅行咧，因為咧你去旅行咧，你要 pack 住一大堆嘢噶嘛，即係你攞住個行李啦，跟住個行李入面裝晒你可能10日8日要着嘅嘢啦。但係你發現咧，酒店張床永遠係唔夠你自己屋企張床舒服啦。然後啲衫又好似污糟糟咁樣，咦啲污糟衫同乾淨衫擺埋同一個篋，即係又係啲唔舒服。或者成件事就係我以前係唔係好中意喺他國滯留。幻想唔到你會覺得因為污糟而唔舒服呢樣嘢。啲衫我唔係好得喎。我係連睡衣都唔會着第2日嗰啲人嚟㗎，所以對旅行咧呢件事我係有啲心理壓力㗎。咁你個 homesick係純粹掛住你 physically 嘅屋企，定係香港嘅屋企人啊朋友呢？後來我深入去認真去諗，係我唔夠 enjoy 個旅程。咁你由幾時開始有 enjoy 到啊？之前我諗我從來都冇真係好 enjoy，所以我今次我決定咗啦。我最近決定咗我最新嘅旅行 preference 咧，就係我係希望以探索世界為主嘅。所以咁，如果我真係好 enjoy 個旅程，我就會忘記我好 homesick 咯。但因為以前咧，我每一次飛咧，都基本上都係做嘢啊、拍攝啊成咧，唔係話哇我要去呢個地方旅行咁樣咧，所以個感覺應該會有啲唔同。即係你以前咁多同我哋一齊去旅行，全部都冇好 enjoy 㗎？係開心，即係同你哋一齊玩嘅時候係開心，但我一翻到酒店我就好想翻香港啊咁樣咯。咁㗎？我反而1、2晚咯，唔係好多嘅，但我都有 homesick 咯。以前呢係 expect 旅行嘅就係等於喺唔同國家 enjoy 緊唔同嘅嘢咯。但係呢，因為今次呢，我哋出發喺呢個第三世界呢，其實係我本身係好最唔期待嘅一個旅行嚟㗎。本身係即係我超級唔想去㗎。我諗緊，我有冇方法唔去呢？但係唔得啦，即係最後我說服自己個位係咩呢？就係真係喺我呢個年紀度，如果唔係依家去探索一啲咁辛苦嘅旅程呢，我老咗係唔會有機會做呢件事。同埋呢，我想講我咁大個，我係未去過一啲太落後嘅國家。我都未啊。所以呢，我就諗緊，哇！原來我去探索呢樣嘢係今日我會感受到嗰個地方有幾辛苦、幾熱，同埋各樣風土人情，可能有意想不到嘅好處喺度喎。但係諗到呢一度，我有少少期待。我今日當自己係人在野嗰種探索，但係依家好好彩啦，你有廁所，有得瞓，有得坐車，唔需要自己揾嘢食啦。咁樣嘅心態去拍呢，我又覺得有幾期待喎。因為我哋某程度上咧，黃金長途旅行10年嚟㗎啦，依家係，因為我哋去到咁上年紀咧，你坐超過10個鐘頭飛機，啲關節都頂唔住喎。其實我10年前開始頂唔住㗎。我已經開始有少少，不過你未感受過啦。其實呢，我呢個高度呢，喺香港或者普遍亞洲國家呢，都係好辛苦㗎。即係我而家唔係話曬命，唔係話乜嘢，係真心有唔舒服嘅地方。我哋坐巴士第一樣一定會頂住隻腳先，跟住坐地鐵呢，其實會成冚頭啦。各樣呢啲嘢，同埋我哋以前坐飛機，即係尤其是成間公司應該我同 A 就係啦，坐飛機係由頭屈到尾㗎。即係前面嗰咁你好啱賺多啲錢坐 business 喎。係啊，business 就係 for 你呢啲有咁嘅需要嘅人咯。係啊，其實就係 for 呢啲咯，就係賺唔到，就要仲坐緊 econ 呢樣嘢。但係我哋屈咗好耐㗎啦，已經係，所以我哋勁驚坐10幾個鐘頭飛機㗎。不過今次我哋都自資加咗少少加長力 room 嗰啲。我覺得最令我驚訝咧，就原來我啲 friend 咧會特登 plan 一個好長轉機嘅，然後去另一個國家度短暫嚟出一出境，然後再翻嚟，即係好似無啦啦衍生咗多一個 trip，但係你又冇多咗一嚿錢，因為本身你轉機嘅機係平啲㗎嘛。係。咁佢哋就會用嗰半日嘅 gap time 去，譬如話杜拜轉機，跟住喺嗰度玩半日咁樣咯。幾好喎呢個，我哋都係杜拜轉機喎。但係我哋得3個鐘 gap 咋，出去食個杯麵就要翻入嚟啦。食一個杜拜嘅杯麵都好啊。但係你問我嘅話，我依家個 preference 係寧願去辛苦，都想去睇多啲，主要係即係靈魂上面嘅旅行喎。我明明地你講呢樣嘢喎，
因為我睇人哋嘅 vlog 啦，咁我見到當地嘅人咧。佢哋好簡單㗎咋，即係一張咁樣嘅木凳嚟嘅添㗎，唔舒服㗎，咁樣攤咗喺度啦，好 chill 㗎喎，佢哋成家人咁樣攤咗喺度，跟住 chill 咗一個下晝，我就諗緊吓，有咩好玩啊？有咩咁 chill 咧？如果我哋喺度攤嘅時候，我哋係頹廢，有個咁嘅標籤喺度㗎嘛，頹廢啊，唔知做緊乜啊 hea 緊時間。但係人哋原來咁樣係 chill 緊，可以咁樣 enjoy，我就想試下，如果當我身歷其境坐翻佢嗰張凳，攤翻喺佢嘅同一個太陽底下，會唔會有一個新嘅感受呢？即係你意思係想試下用當地人嘅生活方式去感受下佢嘅感受？係啊，我都想啊！你會唔會覺得唔明啊？即係你隔住個電視睇，佢咁超咁樣享受嘅？我覺得佢一定係有佢嘅原因咯。係啊，我好想係一探索一下定有佢嘅原因咯。我以前咧，即係經歷過咁多次唔同嘅 work trip 又好啦，即係以前去旅行又好啦，我全部去嘅都係比較發達嘅國家嚟嘅，即係噏得出嗰啲咯，中日韓法國英國嗰啲咧。未來啦，我同自己講，我目標係咧，我會連續去10個8個一啲好辛苦嘅旅程咯。我就唔一定要辛苦，但係要未去。你要，因為你趴住我㗎。我你冇得想講，揀，我係個 PIC 嚟。我哋真係超級雷啊！我想講咧，我哋兩個去係兩個 free rider，我 book 交通 book 錯時間，佢 book 酒店又 book 錯時間。我 book 錯咗日期啊，係啊。我哋係雷到爆炸，然之後我哋係最後邊個發現咧？係 Mona 發現咗。佢點解咁唔合理嘅？你哋個日期係咪啱㗎？我一睇唔啱啊，唔啱啊！跟住我嗰個咧係，我係諗住恐嚇大家嘅，因為我話：咦，我哋5號就要1點鐘去到上船咯。跟住阿雪又問：點解要5號嘅？我話：啊，我哋唔係5號咩？哎 shit， 我睇錯咗添，原來2號啊！跟住我就要花咗一日時間去同人哋 email 講：喂，我哋可唔可以轉翻張飛係2號啊？最後改到啊嘛。我最後改到，我 send 咗出 group 啦。跟住我發覺咧，呢個時候咧，我英文最好嘅時候就嚟啦。We are counting on you. Otherwise, my boss will fire me if I mess it up。呢個係我最犀利嘅英文啦！突然之間危機咁一到啊，嗰啲英文就即刻爆晒出嚟啦，我就可以。係啊，我覺得試下放低自己本身嘅語言咧，即係去到當地同人哋溝通咧。因為好多時候咧，人哋係唔講英文又唔講中文噶嘛。係。我哋就係自己去之前咧做少少功課啦，跟住去睇下用咩方法去同對方用你好僅有嘅語言可以溝通到咯。跟住我發現真係唔得咧，我 body language 都會出埋嚟啊！即係譬如話去啲國家咁，你好窮嘅，咁你想買沖涼液啦，即係有一次真係諗極都諗唔到，屌要點講呢個？跟住我最後咁樣。對方係明㗎，對方係可以明到㗎。佢俾咗啲咩？哦，跟住咪動咗啲沐浴露啊 ，this 咁樣咯。喂，我都有試過喎。我去日本，其實都好簡單啦。但係咁啱係我唔識英文，皮英文係咩？你知唔知？諗唔到啊！一時間係咪一時間諗唔到啊？我淨係諗到 blanket 啦。但係 blanket 已經最接近嘅。係咯，但係 blanket 又唔夠㗎嘛。跟住我就落到去前台。但係最終佢係明嘅，佢都俾多咗一張我嘅。啱啱我就係發覺每一個人都會經歷到呢樣嘢嘅喎。係啊，其實我覺得係好玩嘅。你放低你好舒適嘅一啲表達方式啊，或者語言啊、文化、飲食啊，去接受另一個國家佢帶俾你嘅一個體驗咧，都係再開心啲。係，同埋我哋今次有一個好重要嘅任務咧，我哋一定要同當地人傾偈。我哋成日去日韓台呢啲地方咧，我哋太了解佢哋文化啦，因為成日去啦，然之後你上網又多人講啦，我哋去啲冇人知嘅，即係冇乜人去嘅地方咧，我哋自己同人傾偈咧就會了解多好多。我哋呢個目標一定要去做。同埋我想話咧，飲食文化呢個係好得意咯。我最近好熱愛睇相關嘅嘢，就係每個地方有佢嘅飲食文化。即係啲嘢咧，你係覺得唔好食㗎啦。即係大部分唔係唔好食，係我哋主觀你唔啱食啦。但係佢哋咧入面係有佢哋自己宗教又好啊、天氣又好啊、氣候上面嘅嘢，去導致食啲我哋食唔慣嘅嘢。但係其實佢哋當地人係覺得超級好食嘅。吓？係啊。有咩例子？例如中東嘢咁樣咯。因為咧，我會覺得中菜 is the best。喺呢個世界上，中菜係應該要稱霸㗎。喺我眼中啦。我認同。大部分人應該都認同啦，跟住因為我最近學阿拉伯文啊嘛，即係同阿 Sir 傾起偈啦，之後佢就話佢唔認同啊，佢覺得呢個世界最好食嘅嘢就係巴勒斯坦菜。嚇！即係 what the fuck，我話咩嚟？我 send 啲相俾我睇啦，跟住咧佢就 send 咗啲相俾我睇啦。佢食嗰啲嘢咧就唔係我哋會食嘅嘢，但係佢哋嗱有一樣嘢叫 fifi fu 咁樣啦，fifi fu 定唔知咩 fifi 波咁樣，一粒嘢嚟嘅。我哋香港人最憎青豆啦，佢哋青 B 豆嘅巨大嘢，500幾粒青 B 豆扼成一粒嘢，然後攞去炸。
即係 what the fuck 呢個可以好食咁樣，之後佢就會講啦，因為咧佢哋當地其實呢一樣嘢嘅好盛產，佢哋好感激呢一個咁豐收嘅一個果實，咁所以佢哋咧全部人咧都好重視呢一個食物嘅咁樣。跟住咧咁我就發現，雖然我仍然係唔中意食青邊豆，但係喺佢講完之後，我會願意去想再食多一次咯。你試過未㗎？食過啦，其實你都食過啦。即係冇特別嘅。特別好食咯，咁樣咯，我同你食過啦，中東嘢嚟㗎，上次帶你去嗰度。哦。好唔起眼嘅一個炸到窿窿地，跟住入面全部都係豆泥、青邊豆泥嘅球。嗰個還好咯，係好還好冇乜特別咯。係，但係如果即係有當地人話俾你知嘅一啲傳識啦，會令你重新審視嗰樣你本身比較唔起眼嘅嘢咯。係。飲食文化我覺得好得意。如果你話講研究歷史咧，咁我又未話超級大興趣，但我想知嘅。但我哋唔係 expert 嚟噶嘛。但係研究飲食文化呢一樣嘢，我覺得係以後之後我會帶住一個好重視嘅眼光去睇呢一樣嘢。我記住你呢句先，即係咩你都食啊？係。如果有蟲嗰啲，食唔食啊？喂，蟲啊真係唔得喎。飲食文化嚟嘅喎。但係冇一人嘅蟲國菜係蟲噶嘛。非洲咯，非洲你知唔知佢哋好出名哦，㗎？係攞啲喎蚊咧係喎整成個蚊餅。如果我哋去，你會唔會其實如果去試？我會試。我都可以試一啖我會試。其實蚊應該冇乜味，我唔會食到舐晒你咁，但係都會試。唔會食到成個有胃咁嘅。唔會但係我都會想試一試。其實蚊應該冇乜嘢啊。你知唔知嗰啲咩蛋白粉都係蟲嚟嘅啫嘛？其實好多時候就係你唔知咧，你係唔會介意；係俾你知道你就好介意啦。其中一樣嘢咧，即係講起你知道就覺得好核突，你唔知咧，其實你食落去冇嘢啫。我由細細個開始發現嘅一樣嘢就係，我出街食 tiramisu 食到舐舐脷，跟住翻到屋企發現咩料啊，成兜生雞蛋嚟嘅。我唔會想食我自己整嘅 tiramisu 咯，因為望住隻生蛋咁樣發。你唔食生雞蛋嘅咩？佢係將個生雞蛋打到變成嘅 cream 喎。係啊係啊係啊。係啊，即係呢樣嘢對我嚟講好嘔心咯。但係如果我淨係食到個成品咧，我就覺得冇乜嘢咯。所以如果我食螞蟻餅嘅時候，我唔知佢係螞蟻，我應該係冇嘢嘅。唔會唔知嘅喎。咁佢係有隻蚊仲喺度咁樣飛緊，大字形咁樣嘅喎。我想問你有冇食過咧？喺流浮山都好興嘅一個菜叫彈塗魚啊。我冇去過流浮山，彈塗魚感覺好似壁虎。唔係，彈塗魚係喺啲泥度咧彈下嘅。咁佢哋係咁樣嘅。泥鯭 type。大概係咁啦，但係好細條嘅，應該大概係。應該好大陣金屬味喎，嗰啲魚。少少好大陣泥味定唔知點樣，好苦苦地咁樣嘅。但我唔知點解有一日我老豆嗌咗一碟咁樣送翻嚟啦。但係佢係超級繪形繪聲嘅。我唔同你講佢係彈塗魚，你都知嘅，因為咧佢係上嚟個成品啊，炸完嘅係咁樣攣起咗一條魚係咁樣，即係唔同泳色咁樣彈緊㗎。你會幻想係佢咁樣鑑生彈落個鑊度，跟住俾人炸熟咗。跟住每條魚咧都係有唔同嘅 pose 嘅喎，有啲咁樣啦，有啲咁樣哇！啦。好恐怖。即係佢哋仲喺度彈塗緊㗎。跟住我哋就成條咁樣食啦。佢唔係特別好食，但係你會幻想到彈塗魚嘅原型，即係本身生存嘅時候係咁樣彈下，你就會覺得好嘔心咯，好核突。不過你但係都可以去其他唔同國家，應該佢個 level up 再多好多，比起彈塗魚。應該係啊，我哋去呢個例如有啲國家係好中意食馬肉啊、兔肉啊呢兩樣嘢，我都覺得哇呢個唔得啊！馬肉同埋兔肉啦，跟住仲有啲咩袋鼠肉啊、鹿肉啊嗰啲啦，即係我哋唔會諗到呢啲嘢攞嚟食噶嘛，正常。我擺唔到落口呢個，因為我哋以前咧，我哋俾人邀請咗去新加坡呢個 event 啦，佢就係有一個 menu 就係食兔肉，跟住咧你見到係佢已經片到係一塊一塊好薄嘅肉嚟㗎啦。熟嘅。好似係熟嘅，但我唔係好記得，都紅紅地嘅，我唔知佢汁定係乜嘢啦。跟住你已經幻想到嗰隻兔仔嘅原型係幾得意，跟住你俾人片成肉，我食唔到落口嗰一次。好似話似咩肉咧？似雞肉好似係咁樣，但我嗰次都擺唔到落口。其實即係我發現每個國家都有啲佢哋好興食嘅肉類，而我哋唔係太接受到。唔得啊！我頂唔住啊！真係唔係好得。仲有嗰啲佢哋會唔會好有大陣內臟味咯？嗰啲肉。哇！我好係唔係好得怕呢啲㗎，我唔得啊！我哋嚟緊會食好多，可能走一大圈翻嚟咯。不過其實都唔自在係食嘅，了解下人哋。了解文化咯，係咯即係其實我唔講食，但係其他嘢我會試咯。即係我好想試下咧，即係如果人哋好客啦，去人哋屋企度感受下當地一個家庭文化係點，我真係超級想知道。呢個我都係啊。係啊，我想知道到底其他國家嘅人係咪又係咁樣養育佢哋嘅細路仔？究竟我被養育嘅方式係
算係 harsh 啊，定係算係 free 啊，定係點？好想知呢樣嘢。如果我哋唔係單人，我哋一齊嘅話咧，係可以試下去人哋屋企作客嘅。即係如果遇到啲好人啊，大家小心啦。咁但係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嘅方法，可以了解到人哋真實嘅日常生活係點樣咯。你知唔知我突然間諗起咧？我聽過非洲王子，我哋有一次食飯傾開啦。原來佢哋嗰個傳統養育嘅方式咧，啲體罰係好得意嘅喎。佢哋咧要你做金雞獨立成晚。真係㗎？係啊，非洲啊？非洲王子我唔知道 exactly 嗰個鄉下喺邊度，但係佢講過佢以前嗰啲體罰咧係呢一類型嚟㗎。跟住咧唔知點樣單腳企啦，跟住要再兜個胯下，再掹住耳仔定唔知點樣，我唔記得咗。全晚係啊，成晚都係咁樣咯。其中一啲體罰。跟住我學緊哈拉伯文，個老師就同我傾好多偈啦。跟住我咁講起 Asian 嘅父母係點點點啦，佢話 exactly 等於阿拉伯父母咯。佢話我哋有幾黐線，係 exactly 同佢哋一樣咁黐線咯。哇！即係你一翻到嚟就話，你書包啲嘢執齊未啊？唔食飯，唔沖涼，我熄熱水爐啦。即係完全 exactly 係一樣咯。我諗真係唯一係比較分別大少少，即係個父母上面應該係西方同埋我哋亞洲區咯。但係其實中東都係近亞洲咯，嗰個 culture 都係近亞洲咯。四大文明古國就係咁樣。係啊，但係佢哋咧對於旅遊咧有一樣嘢係好 inspire 到我嘅，即係有一次我就咁啱講起。佢係巴勒斯坦人啊，佢話佢嚟緊咧要翻去搖橄欖咁樣啦。我想搖咩橄欖？將翻巴勒斯坦打到乒乒乓乓嘅地方搖橄欖。佢話其實佢係可以去大城市旅行，但係點解每年要堅持翻去搖橄欖咧？係因為大城市攞走咗人嘅靈魂。佢覺得你成日去大城市咧會沖淡咗你個靈魂咯。我聽完覺得好 mindfuck，我認同，我超級認同。跟住我 OK，咁點解你要翻去搖橄欖？跟住佢就話中東地區啦，橄欖就等於祝福同埋保佑你平安嘅。咁而中東嘅地區盛產橄欖嘅，佢哋有啲品種嘅植物係盛產嘅，例如橄欖同埋鷹嘴豆，跟住仲有紅色一條條嘅好貴嘅香料嚟嘅。佢就話每年咧就會全家人坐喺嗰一棵橄欖樹下面搖啲橄欖。跟住會攞住個吉他喺度搖完啲橄欖收成咗之後咧，就成家一齊喺度彈喺度唱。我咁唱幾耐啊？佢話3日3夜咯。我嚇唱咁耐。佢話呢一個係一個 blessing 嚟㗎咁樣，所以咧佢哋就每年搖完橄欖搭飛機走。但我都有啲想體驗喎。你講完之後，我聽完我好想體驗。我想體驗一晚咯。有冇啲 day trip 啊？但係嗰度 day tour 啊？我唔知你隻腳仲保唔保得住，因為嗰邊仲打緊。係咁唔好啦，等佢安全啲先。咁但係佢有講過咧，就話我又問佢話：你咁危險，你唔驚翻去中咗2粒彈窿咁翻嚟咩？佢話咧，因為其實當地嘅人咧好愛護嗰啲橄欖，咁所以咧會有士兵喺附近鎮壓，俾人安全咁進入去橄欖地區度搖橄欖咯。即係你幻想下就係出面打到乒乒乓乓，邊境守住，係嗰邊係搖緊唱緊歌、彈緊吉他咁樣咯。咁我想問係每個家庭佔據一棵樹啊，定係成扎人咁樣？知唔知呢樣嘢？佢就話佢冇同我講個分配情況，但係每一次出動都係一家人。因為我諗緊我哋可唔可以魚目混珠啊？我有不如問過佢，我可唔可以去？佢話可以啊，因為祝福係免費㗎呢件事，你夠膽就得㗎啦。香港嘅祝福要錢㗎喎。香港嘅祝福好貴㗎，斷尺計。我有問過佢可唔可以帶埋我去，其實我哋一齊去應該係得㗎。佢話可以㗎。好喎，魚目混珠一下，我哋去，但係我哋成班係香港人面孔去都冇所謂。嗰邊冇 racist 㗎，佢話。咁好好喎。係啊。我哋下次 plan 係危險少少，同埋旅遊保未必包啫。差唔多打完㗎啦嗰邊。但係其實同佢交流完呢一輪嘢咧，就係即係改變咗我對旅遊嘅態度啦。即係我會再重新去審視。去旅遊應該係去飲飲食食玩啦。嗱，我唔係貶低，因為我都 enjoy 嘅，我係 enjoy 嘅。定係即係試下一啲脫離自己舒適圈入面嘅體驗咧。我以前係傾向前者，依家就傾向後者。你咧？我都係傾向後者，因為咧喺旅行嘅過程之中咧，如果我去咗一個好富裕嘅國家，我當瑞士咁 extreme 啦，我就會成日諗，哎呀呢個生活真係好啦，我點解翻到嚟香港又要受苦啊，又要咁辛苦又剩啊？咁但係如果去一啲落後啲嘅國家咧，我就會調翻轉去諗咯。原來人哋咁慘都活得咁開心，咁我就會好滿足我而家有嘅嘢啦。即係我而家有冷氣，有得好舒服咁樣滿足3餐，又中意食肉啊，食咩都有得食，但係人哋未必有嘅喎。跟住我一諗到呢一點咧，我就會諗到，咦，去第三世界國家可能有啲咁樣嘅，即係原來我都有半杯水喎，我都好滿足。咁我會有呢個諗法咯。我覺得幾想探索下呢樣，究竟呢個世界唔同嘅人有咩唔同嘅生活質素？
咁我哋又少去啲發展中嘅城市，好想試下。我覺得落後啲嘅地方咧，雖然佢提供唔到一個好優質嘅一啲方便啲嘅科技或者係城市建設，但係如果個旅行入面抽走咗呢一部分，你就會更加用心去欣賞佢其他部分咯。係呢個係啊，我覺得係咁樣。不過咧，大家要注意翻安全啦。我哋唔係要 sell 旅遊保嘅，只不過係每一個地方都有佢嘅陷阱咯。佢哋嘅文化會有一啲底線喺度，而有一啲地方係冇底線嘅冇底線。哇！你知唔知我早幾年咧，我學過西班牙文，咁我阿 Sir 咧就係巴塞嘅人嚟嘅。講起話，喂，嗰度安唔安全㗎？佢話好安全，好安全。佢話不過咧，你記住咧，唔好離開西班牙，唔好走咗去墨西哥。我話走咗墨西哥會點㗎？佢話會死㗎咁樣咯。佢話咁講啦，墨西哥嘅人咧，佢係比較狼死，相對都比較狼死。啊，佢講嘅唔係我講㗎。佢話如果喺其他地方你會俾人打劫搶嘢嘅話咧，嗰度咧就係先bắt咗你，再搶走你啲嘢。哇！嗰個傷害程度係大好多咁樣咯。你知唔知你講緊墨西哥？我睇過明仔一條片咧，佢話係因為墨西哥大部分嘅地區係被黑社會控制㗎，已經係可能係冇政府都冇佢咁大聲，所以就變咗好危險啊！墨西哥係啊明仔嗰條片有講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我幾中意睇呢一條，講我得幾好有睇啊，我有睇啊。所以搞到我唔敢去墨西哥。墨西哥都危險係真係你最好唔好係純正香港面孔咯，一睇知呢個水魚嚟㗎咁樣。跟住我獎金到咗，攞獎金。係啊，真係好驚。跟住我阿 Sir 依家因為係睇波定唔知點啦，跟住去入墨西哥度住緊啦。我話喂，墨西哥好危險喎。佢話你 Asian face 就危險，我哋呢啲中東 face 係唔危險嘅咁樣，因為佢哋會篩選呢一個人可唔可以搶，即係可唔可以喐你咁樣㗎。哦，因為佢中東 face 就覺得自己係大家自己人啦，就未必搞自己人。同埋中東 face 喺佢哋眼中唔係個 target 咯。咁哦有嗰啲女性啊，好中意穿金戴銀去墨西哥死緊。咁會唔會誤會咗我哋咧？如果我哋去呢第三世界，唔係，我哋唔係墨西哥嘛。係你要睇咧，其實有啲國家佢係有一個宗教底色喺度嘅，譬如話伊斯蘭教國家啦，佢可能會俾錢又唔找錢啊，嗰啲借啲嘢攞你着數即係小打小嗰啲鬧啦小打小鬧會，但係佢又未衰到喺條街度巴你咁樣咯。哦，係啊，咁如果我哋係中東 face 啲小打小鬧，會唔會都少啲咧？佢哋會好驚我哋應該。佢哋驚我哋撇翻佢佢會有轉頭。槍㗎。真係，不如我哋包個頭過去都幾好笑。我已經買咗頭巾㗎啦，我同雪瑤係買咗頭巾喺嗰度嘅。有冇預一條俾我啊？有，你嗰條係藍色嘅。哦，因為配合翻我自己呢個係啊 image 係啊係嘛係啊係啊。 OK 係啊 OK 係啊 OK，好啊好啊。咁唔知大家咧，你嚟緊又會唔會去旅行呢？咁如果你啱啱去完旅行嘅咧，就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你哋嘅難忘旅行經歷啦。咁如果你嚟緊去旅行嘅話咧，就祝你一路順風啦。咁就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拜。